灣山清水秀啊！而家我哋坐緊呢個酒店非常之有特色嘅一個小火車嚇，粉紅色嘅小火車，而家就去懸崖上嘅天空之城。咁其實佢係一間咧喺懸崖上邊嘅一間5星標準嘅酒店嚟嘅，叫那雲酒店。咁咧就跟住我哋嘅鏡頭嚇，一陣睇下佢有咩特別。我哋而家乘搭嘅係慢慢號小火車，真係慢慢行，沿住溪谷咣啷咣啷咁樣入緊村，好似進入咗童話世界一樣啊！你話俾你聽啊，頭先睇到釣魚佬咧釣嗰啲魚好使釣啊，得2條咋，佢話釣咗好耐啦。呢度前身係一個銀礦場，以前係挖銀嘅，所以咧呢個地道係好深嘅。而家咧就變咗一個超有格調嘅藝術空間。中意去旅遊嘅你，冇理由會錯過一座真正嘅天空之城。呢間酒店嘅房全部都係純白色設計，落地大玻璃窗，一開門見到成片山景。呢度真係絕對嘅完美選擇，快啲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到浙江麗水呢座懸崖上嘅天空之城打卡啦！